咁乜嘢為之做嘢叻咧？嗱，我再次咧揾幾個唔同 item 咧，俾大家 define 一下啦喎。嗱，首先大家諗諗，你覺得你做咩係最叻先？嗱，一定有嘅，因為呢個叻咧係相對性嘅叻嚟嘅，咁你都有你最叻嘅嘢噶嘛，係咪？咁我哋咪盡情發揮我哋嘅嘢咯。咁好啦，而家工作上係咪發揮到呢啲嘢咧？我又講幾個 criteria 咧，點樣我去 define strength 嘅。嗱，第一件事係其實咧由細到大咧，身邊嘅人成日都讚你噶啦，可能只係你唔覺咧，因為你俾人讚慣咗咧。哦，係啊，個都咁睇都冇乜特別啦。咁有咩人身邊人係成日讚你嘅咧？尤其諗翻你哋做嘅 annual appraisal 啦嚇，即使你嘅老闆再 critical，佢都會讚你嗰樣嘢咧，咁應該點都有啲嘢嘅係咪？有乜嘢係 consistently 身邊嘅人咧都會嘉許你嘅。嗱，第二件事啦，如果你真係有 talent 嘅話咧，我真正相信咧，你係 naturally 同埋 effortlessly 咧都係做得好好嘅。即係譬如你會話，喂 Michael Jordan 啊、Kobe Bryant 啊、LeBron James 啊，你估佢天生係咪都幾叻打籃球嘅？應該一定係有個底嘅。而乜嘢 make them the best in the world 咧？係你做一件事，你既有天分，你亦都比任何人都努力咧，咁你就一定係全世界做得最叻嗰個啦。得唔得？咁你發唔發揮到你做嘢真係叻嗰個部分咧？就係你係 clearly at the top of 呢個10 to 20 percentile 嘅，即係咩意思咧？係 amongst 你一般見到周圍嘅團體，你會唔會係頭嗰1、2名嚟嘅咧？嗱，如果 out of 10個人你係頭嗰1、2名咧，咁應該都會幾叻啦。所以我會點解 suggest 大家咧多啲 expose 自己喺唔同嘅團體咧，係一個好好嘅 benchmarking 嚟㗎。即係嗱，我唔係喺呢度 sell MBA program，因為我已經離開咗份工作啦。但係有時我點解會 sell MBA program 咧？係因為 MBA program 係一個好好機會咧，俾你去 benchmark 下自己咧，乜嘢你真係叻，乜嘢其實唔係咁叻啊！嗱，等於我未讀 MBA 嘅時候咧，我覺得我計數都幾叻嘅喎。哇！出到去我嗰組有個印度人做 JP Morgan。analyst 做咗5年嘅，算啦，我啲算係咩數啊？我連 macro 都唔識咁，仲話自己計數咧。嗱，咁呢個就係一個真相嘅世界啦。唔好淨係 trap 喺咧你身邊幾個同事圍威喂咧，可能其中一個原因點解你做喺嗰度咧，係純粹嗰度你攞到你嘅滿足感嘅咋。出去咧睇一睇大圍嘅世界嚇，咁我就幾好彩咧，因為我真係咧，如果從環遊世界角度咧，我打工都環遊世界嘅，我做咗好多唔同工作咧。咦，每一度 consistently 似乎我嘅 communication skills 同埋我嘅 presentation skills 都係 top notch 喎。咁我就知道咧，呢個一定係我嘅天分啦。所以咧，大家咧嗱都要 relate 呢樣嘢喎。好啦，下一件事啦，嗱呢個咧係一個好絕核嘅問題，我想去諗諗嘅。我先assume你身邊嘅 friend 同我咧一樣，都係比較寒酸同埋孤寒咧。一般佢唔會俾錢你做嘢㗎。你覺得你做啲咩嘢係叻到，連你身邊嘅 friend 都可能會俾錢你做嘅咧？諗諗，如果你諗到呢件事咧，你一定好叻嘅。嗱，等於如果我身邊嘅 friend 咧，咁正常佢唔會俾錢我啊。咁但係，Gary 你講嘢都幾 entertaining 嘅喎，佢有冇機會俾錢我搞個 workshop 去幫大家揾下 passion 咧？可能佢會肯俾嘅喎。嗱，最終佢唔俾一件事啊，起碼佢可能會俾啫。咁你做乜嘢係叻到咁咧？會唔會係 plan 嘢啊？會唔會係 manage 嘢啊？嗱，所以啦，而家咧我又俾啲啟發大家啦。What are you the Michael Jordan of？呢個咧就係個問題嚟嘅。有邊個 feel 你叻到係公認大家都覺得你係數一數二嘅咧？嗱，我哋又望一望咯喎，會唔會係關於分析？會唔會關於 planning？